歌手張敬軒幫慈善機構周年晚會做表演嘉賓。對於近日許志安參加大陸嘅歌唱節目，唱張學友嘅舊歌《怎麼捨得你》，居然俾評判阿崔健狂轟啊！啲網民呢就 get 到阿崔健唔中意廣東歌，但係軒姐呢就唔係咁諗啦，佢反而好撐阿崔健啊！即係崔健都係我哋業內好尊敬嘅音樂人嚟嘅，係咯，即係咁同埋佢都好鼓勵同埋好重視地方文化嘅發展嘅。我唔覺，可能佢唔係咁嘅意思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你覺得佢唔係因為即係個廣東歌嘅問題？唔係，我覺得佢可能嘅意思，因為我冇詳細睇條片啊。我感覺上佢嘅意思就係話，即係佢想聽一啲新嘅作品咯。係啦，佢想聽到一啲新嘅廣東歌咯，咁但係可能唔知係佢嘅口誤定係點樣，即係要佢本人先至出嚟解話先知啦。我哋旁邊係啦，但係我唔覺得佢會咁講㗎，因為佢都好同好多好嘅即係講廣東話嘅音樂人合作㗎。